觀眾嘅體驗啦，係啦，即係大家持續俾意見咧，都歡迎喺我哋節目嗰度講下啊。咁啊，我哋繼續聽聽眾嘅電話，有蘇生早晨。早安，麥律師高生，好榮幸啊，撞見你。你好。3年嘅央積金，3年嘅消費券，唔係4年嘅消費卡，馬上歸還。全澳公務員必須效法祖國嘅退休同埋葡國時期嘅退休福利，唔好喺度搞震啊！我哋公務員付出好大噶。嗰日咧，嗰個鄭婆婆好好啊！佢就羞辱伍玉平，我講伍素平局長咧，佢話我喺度好悶啊，聽到我冇叫你講噶，我冇叫你聽噶，有人叫你聽啫嘛，我冇叫你聽噶，係咪你又羞辱張永春，又羞辱黃少澤，你同佢有仇啊？我日日講嗰啲，你日日話我唔應該講嗰啲。哇！有2個女人讚到你好犀利喎！蘇生有冇啲話題啊？先嗰個演唱會啊，高生啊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日消費啊，我今日講國安法，我嘅話題嗱，黃氏宗親會緬甸文化中心2個合作就搞嗰個國安法，哇！人山人海，麥律師唔知有冇去啊？我聽緊你講。喂，你嗰啲咩？你啲社團啊、工聯啊、街總有冇搞過啊？日年收政府3000萬。蘇生啊，你頭先講嗰個詞語係咪一啲侮辱嘅詞語嚟㗎？即係個葡文嗰個。葡文嘅唔係啦，咩叫做Garabos嗰啲嗰個侮辱。好啦，我哋講翻中文啦，因為啲觀眾咧都唔識聽我知道。因為你之前提過呢個詞咧，有啲意見提醒我哋呢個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尊重嘅詞。你識葡文咩？你而家同我講葡文咧？所以我就提醒蘇生係啦，你就注意你嘅言辭啦，好嘛？我梗係注意啊，你要注意啊，你唔好話我撩交嗌啊！黃女士啦嚇，你繼續啦。好啊，嗱咁國安法咧，冇一個社團啊。日去我欺騙政府3000萬，日去飲食跳舞作樂，去旅行啊！咁你浪費政府3000萬做咩啊？你唔學下黃氏宗親會係咪啊？唔學下緬甸文化中心，睇人哋搞得幾有聲有色。哇！你哋啲咩社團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使晒祖國啲錢，祖國放啲人落嚟賭錢。係為咗繁榮澳門，啱唔啱啊？你哋真係羞辱啊！羞辱國家，羞辱特區政府。好啦，蘇生。我一定告你哋嘅。好，下位黎生早晨。羞辱啊！